戇鳩仔嚟嘅，佢講出佢個笑老豆好動撚煩，我屌你老味，1000蚊都寫啦！我屌你老味，我到時借有個借條，你幾時話我唔起？我唔收息唔食啫嚇，都唔係咁樣搞嘢啦，係嘛？啱唔啱啊？屌你老咁都得嘅，咁咪變咗佢咪要焗佢嗌佢做到月尾，就俾翻5000蚊佢。啊，咁你咪咩咯咁樣？如果唔係咧，就唔可俾噶啦，要45天。咁屌你老母眼光光望，玩撚死到佢呢個，玩死條衰仔。唉，咁啊之後變咗咗我咪咩咯，咪冇做家啦。個焗住要同佢揼咯，即係佢叫我走撚咗嗰啲個車啊，冇咗做家又係死噶嘛，佢又係啱唔啱啊？咁樣噶嘛，屌你老味！係咯，如果咪要揾咯，如果就要揾咯。個司機一路揸車一路揸住個電話係咁講咯。